個益生菌有冇人用過？99蚊99蚊8毫子啊，你就當佢益力多咁樣飲。如果你屙金屙唔出嘅，肥哩肥嚟嘅，食咗6個冇覺得佢熱氣氣嘅，你可以試下呢個益生菌噶。益生菌加埋呢個6個無粉食咧係非常之好嘅。食完飯之後嘅半個鐘，食完飯之後嘅半個鐘吓，99蚊8毫子，有冇人食過？食過嘅話俾我知。咁嗰份咧係10盒。係，特別係咧，我哋啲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唔用公筷嘅，驚住你自己有幽門螺旋杆咩菌嘅，你一定要試下，因為我哋人咧，都要預防下嘅，係咪？隨住而家啲社會越嚟越進步，我哋首先應該要健康咁樣而活着，你唔好搞到咧，我哋到處都有幽門螺旋杆咩菌啊！6個無粉我等下先，我唔想住啦。呢個朋友仔屙金屙劈劈都得嘅，我想咗10份嘅啫。呢個乜嘢？你講俾佢知呢個益生菌。我哋呢個益生菌咧有好多嘅菌株噶。阿梁仔，你話俾佢知有咩菌株吓？咁佢同埋咧，仲有佢係全球500權嘅企業，佢係華潤旗下嘅，剩翻9份。冇錯，佢係華潤醫藥生產嘅，冇衝突嘅安然吓，冇衝突噶吓。白蛋白咩時候有活動？我準備上咯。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冇精油啦？對唔住吓，你哋先買完呢幾份嘅嗰個益生菌咧，益生菌仲有6份。仲有6份啊！佢有呢個植物乳植嘅桿菌啦，跟住同埋仲有嗰個發酵黏液嘅乳桿菌啦，跟住仲有鼠李糖乳桿菌。佢好多菌都有嘅，你哋有冇人飲過益力多嘅？我哋凡係珠江三角洲嘅人都飲過嘅，除咗我哋海外華人啦，同埋我哋香港人，我哋都知道乜嘢叫做益力多啦。始終有益力多係咪？但係益力多咧，佢入邊嘅菌株咧都唔夠我哋呢個益生菌嘅嗰個菌株多嘅喎。反正咧，如果我哋到咗30歲之後，我哋嘅消化一般般嘅，仲有乜嘢咧？仲有咧，我哋平時咧驚住有幽門螺旋咩菌仔嘅，你一定要試下佢，好唔好？而且同埋咧，仲有就係話佢呢個咧係華潤醫藥啦。除咗呢個嘅情況下咧，同埋佢仲有每一代咧，佢已經有600億嘅呢個活菌素。600億活菌素600億嘅活菌素，你平時你飲落去，雖然佢標係標600億，但係佢檢測出嚟係每一代係有800幾億嘅。佢檢測出嚟有800幾億嘅，跟住而且同埋咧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啦。佢係唔添加蔗糖啦，唔添加香精，唔添加防腐劑，乜嘢都唔添加，就係有益嘅益生菌。咁30零歲一定要，因為我哋代謝慢，就會容易肥，我哋代謝慢就會屙屎屙唔出，我哋代謝慢我哋就肥哩肥咧，我哋代謝慢我哋條腸仔就會生色生肉。咁既然係咁樣，我哋驚住咁樣嘅，同埋咧，我哋條腸仔唔好咧，我哋周身都係毒噶。我同你講，所以我哋適當嘅時候，我哋要食益生菌。益生菌點樣食啊？食完飯之後嘅半個鐘，我要益生菌。呢個靜聽話有膠原蛋白肽嘛？膠原蛋白肽放喺2號連接吓，直播間嘅朋友仔396蚊拍4發5，我同你講吓。呢個朋友仔話。呢個小黃車嘅3克精油唔係正裝嗎？我冇3克嘅精油噶吓，佢係288蚊咧，佢係1克嘅精油吓，你唔好搞錯，係1克唔係3克，3克嘅精油咧，佢係冇3克嘅精油噶吓。呢個朋友仔話拍咗膠原蛋白肽吓，拍咗膠原蛋白肽未？膠原蛋白肽有冇人食過？有冇人食過我嘅膠原蛋白肽嘅？冇拍4發6啊，拍4發5，膠原蛋白肽拍4發5。如果你可以見下我對面嘅，我今年38歲。我今年38歲，但係你可以睇到我而家我呢對面已經係好犀利㗎啦，啲皺紋，呢度啲皺紋已經好犀利㗎啦。如果你而家都唔食嘅，你等到幾時食？我想問你，你而家都唔補充膠原蛋白嘅，你等到幾時先至補充膠原蛋白？你有3克精油啊，你好。點解阿膠冇打粉機？佢分開送呢個日出彩霞。益生菌99蚊9係10盒㗎吓，10盒。靚仔剩翻幾多盒益生菌啊？益生菌咧，益生菌剩翻3份吓。膠原蛋白肽飲咗幾次？係咪皮膚靚唔靚？靚唔靚？有冇人飲過我嘅膠原蛋白肽嘅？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哋想飲膠原蛋白肽嘅新人嚟嘅，想試嘅，好似我咁樣對面咧，以前個對面好核突嘅，咁你可以試下，因為30零歲已經好犀利噶啦，呢啲印第安紋已經出嚟噶啦，特別呢度啲印第安紋同埋呢度啲紋，佢已經老得好犀利噶啦。我講俾你知。你趁你而家，我講俾你知，其實我係好後悔我咁遲先食呢個膠原蛋白嘅，因為如果我早食嘅話，我最起碼我呢度啲紋係唔會咁犀利。我已經係飲咗年幾噶啦，呢個膠原蛋白飲咗年幾噶啦。